你好，我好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 啊！我係選團君，而今次呢，我哋唔係影香港嘅嘢，而我哋今次會返到去深圳啦，去影一個超誇張新開嘅室內遊樂場。咁喺開始之前啦，麻煩大家幫我做3樣嘢 ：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啊！唔該晒。今日我哋去嘅地方，佢個名叫做浣尾攻略啦。佢係位於呢個深圳福田區嘅，佢嘅室內遊樂場啦，佔地10萬尺，3層樓，超過100種嘅遊樂設施，真係玩到唔停手啊！而家只要經 KKday 購票啦，佢仲會有呢個港澳居民專屬優惠，門票只需120蚊港幣起啫，全日任玩任何嘅設施啦，仲要唔使排隊添，真係好方便啊！首先就梗係喺香港過咗關先啦。我哋由福田口岸搭咗地鐵4號線牛湖方向啦，就去咗呢個會展中心站嘅。然後啦，去到會展中心站之後啦，我哋再轉去1號線羅湖方向啦，去呢個華強路站嘅。而個室內遊樂場呢，就喺嗰度嘅。由福田口岸去搭嘅話呢，會展中心就會喺第3個站落嘅。轉咗線之後啦，就坐2個站就去到呢個華強路站噶啦。到咗目的地之後啦，我哋就會去呢個 B 出口嘅。佢地鐵站個牌都會寫住咗呢個世紀匯購物中心啦，我哋就會喺嗰度行過去嘅。跟住 B 出口方向行到去呢個位，你會見到有個世紀匯嗰個牌嘅。上到嚟會見到呢個食街探秘啦，佢入面通道啦，主要都係一啲餐廳嚟嘅。而我就入咗去食披薩客嘅，都幾好味啊！最緊要佢又平喎。我食嘢就冇乜影相嘅，但係佢披薩客嗰度啦，4個披薩再加幾個小食，再加幾個嘢飲啦，都只係200幾蚊咋。佢呢個牌佢都會寫住1、2、3樓就有浣尾攻略呢個地方咯。我見到佢哋嗰個浣尾攻略喺上面啦，我就上咗去嘅。其實上到去你會發現佢呢個係浣尾攻略嘅第2層嘅遊戲區嚟嘅。不過我啱啱好睇到個牌啦，原來佢要入場啦或者買飛啦，你要去到1樓嗰度嘅。雖然佢今日係星期日啦，但係唔知點解人流方面就比較少嘅。我哋出到嚟呢個1樓啦，我哋就會向呢個左邊方向行嘅。你唔使擔心見唔到佢㗎，因為佢係好大隻字同埋好大個建築物，佢都係寫住浣尾攻略呢個遊樂場嘅。你一行過嚟隔籬呢度啦，就會見到佢呢個入場嘅位置噶啦。而佢1樓呢度都會有個牌啦，會寫住呢一層會有啲乜嘢設施嘅。你去到買完飛啦，佢隔籬呢度呢就會有一個 scan QR code 嘅自動入場機嘅。入咗場之後啦，你會見到佢隔籬咧就擺咗好多個免費俾你擺嘢嘅 locker 嘅。我哋一入去啦，就睇到佢個成個場都幾新下啦，裝修都幾有科技感嘅。雖然佢星期日啦，但係人流就唔算多啦，所以就玩起嚟就比較舒服嘅。佢1樓主要都係一啲賽車 game 啊，同埋跳舞音樂 game 嗰啲嘅。上到去佢都有幾多部唔同嘅電子麻雀 game 啦，就俾你同啲朋友啊、屋企人啊去玩咁樣嘅。我一開始就去咗3樓呢度啦，就有一個實彈射擊去俾你玩嘅，佢係真係會有子彈去俾你去射中一啲靶嘅。我就覺得呢個係幾安全同埋有趣嘅體驗嚟嘅。如果啲子彈用晒啦，佢左下角會有個盒俾你拉出嚟去補子彈嘅。佢
左邊其實呢有個卡丁車係可以俾你玩嘅，但係太多人我就冇玩啦，就選擇咗呢個奧運射擊嘅。等我試下可唔可以用手機瞄準先，係唔得嘅。等我試下影一影個過程先。雖然佢個 mon 呢就寫住話要投幣啦，但係其實呢，佢只要撳開始呢個掣啦，咁佢就真係開始噶啦。佢隔籬呢個掣係可以按你嘅身高啦去調節佢嘅槍嘅高度嘅。開始咗之後啦，佢個 mon 會顯示每個人只有10發子彈嘅啫。而喺實彈射擊嘅隔籬就有呢啲基本嘅籃球機嘅，我都玩咗幾多次噶。籃球機隔籬就有個牌顯示咗碰碰車嘅區域喺邊度行啦，係點樣走嘅。你只要跟住佢個牌行呢，就會揾到碰碰車嘅區域噶啦。而喺呢個區域前面少少係一個 VR 區嚟嘅。佢呢個碰碰車隔籬係一個打 golf 嘅區嚟嘅，佢會擺咗好多唔同嘅棍去俾你打嘅。而呢一度呢，就係呢個碰碰車區嘅環境嘅。由於我冇啲比較貼身嘅 cam 啦，所以我影唔到玩碰碰車嘅場景嘅。佢2樓有得俾你免費去做呢個穿珠掣啦、畫畫，仲有呢個陶瓷嘅。而我選擇咗畫畫同埋整陶瓷。畫畫區會有一啲晾光架去俾你晾光你嘅作品嘅。作品1號、作品2號，有啲失敗，唔小心畫衰咗人哋嘅作品。已經完成咗一個作品啦，畫完之後就去咗整陶瓷，轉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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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呢個係我第一次整嘅陶瓷嚟嘅。我整咗一個奇怪造型嘅廁所，當我諗住第一次整嘅時候，已經算係幾好噶啦。睇到我隔籬嗰個整，你有冇搞錯啊？整得咁好嘅？好完美啊！相反睇下我呢個，好奇怪啊！但係整都整咗咯，咁算咯。吹啊吹啊吹啊吹，而佢硬咗就係咁樣噶啦。整完作品之後，可以問職員去攞個袋去幫你裝嗰啲作品嘅。而整手工出面呢度呢，就擺咗好多桌球嘅。等我都嚟打返下先。而今日呢一個就係我嘅戰利品嚟噶啦，雖然唔係話畫得好好睇。我哋喺1樓出返嚟啦，佢換美攻略嘅招牌就變咗咁樣嘅，幾靚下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就講到呢度啦，拜拜。